大家好啊，我係泰迪。今日我哋唔係介紹車，亦都唔係帶大家去車展。不過大家見到呢一袋嘢，應該都知道我今次係想介紹啲乜嘢㗎啦。呢一個就係 LEGO Tech-Leg 全新推出嘅 Land Rover Defender。其實 LEGO Tech-Leg 呢一個系列呢，之前都出過唔同嘅車款。基本上 LEGO Tech-Leg 推出所有嘅車款呢，都有唔同嘅 fans 去追捧嘅。要砌好呢一部車呢，總共呢就要2573塊 LEGO， 而呢一部 Defender 呢會係雙門版本嚟嘅。呢一部車除咗還原翻4輪驅動之外呢，佢個前轆呢係都可以轉動嘅。至於引擎波箱嗰啲位置呢，大家可以揭開佢嘅引擎蓋，都可以咧見到裏邊所有細節。車廂裏邊嘅軚盤啊、標板啊，基本上咧佢都係盡量模擬翻真車嘅設計。由於呢一部車都有2573塊 LEGO 咁多，所以佢拎上手咧都有一定嘅份量。開箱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見到佢裏邊有唔同嘅 LEGO 包裝啦。咁佢每一袋裏邊咧都分好晒 number， 咁就方便大家跟翻個說明書去砌呢一部 Defender 嘅。如果你問我呢一部車難唔難砌呢？基本上你有玩過 LEGO Tech-Leg 系列嘅人呢，都知道一定係難砌，一定要花時間去玩，唔係你話2-3個鐘就可以搞得掂。今次呢一部 Defender 都係跟翻 Land Rover 嘅經典橄欖綠做主色，所以砌好咗之後呢，即使呢一部係 LEGO 嘅模型車，喺好多唔同細節加埋之後呢，佢都一樣可以俾到你一個好傳統嘅 Land Rover 越野車嘅風格，同埋還原得非常之真實。譬如我哋可以喺車廂裏邊控制個波箱，去調校佢嘅波段，譬如轉高波低波啊，佢都可以俾你玩到呢啲嘅。今次呢一部 LEGO Tech-Leg 嘅 Defender 呢，佢嘅說明書就非常之厚，要砌好呢一部車要超過800個步驟。今次介紹呢一部車呢，大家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呢，就應該未正式推出嘅。呢一部車正式推出日期呢，就係今年2019年10月1號。今次呢一個開箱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等我嚟緊都揾個 weekend 砌一砌呢一部 Land Rover Defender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